見我咳得咁犀利嘅，之前咧見我擤鼻涕擤得咁犀利嘅，一人食3支。如果捨得嘅，其實都唔貴啊，180，100幾多啊？幫我舉高佢，梁仔，幫我舉高嗰個白蛋白。有冇人飲過呢個白蛋白嘅？飲過嘅話俾我知。有冇人飲過呢個白蛋白？我話俾你知，而家呢個社會我哋乜嘢都唔緊要，身體最重要，係咪啊？無論你結到幾多次婚都好，你身體喺度嘅，你個人喺度嘅，乜嘢都唔係假嘅。但係呢，如果你身體冇咗嘅，就算你成千一身家嘅，乜嘢都係假嘅。一定要保重好自己，特別係而家呢個社會咁好，係咪？有冇人試過？嗱，你哋見過我鉗得幾勁嘅？嗱，嗰幾日鉗得幾勁？見過嘅打個1啦，見過嘅打個1啦，184蚊3罐。我唔係同你講笑。係啊，之前小丸個鼻都紅晒啊，跟住到即係佢都唔到好犀利，跟住已經同埋咧，你哋白蛋白，如果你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嘅話，可以試下學翻小丸咁樣，一日飲2到3支。白蛋白胎特殊膳食飲料，運動營養食品補充蛋白類，佢呢度標明嘅嚇。冇錯，因為佢呢個係補充我哋嘅蛋白咧，令到我哋提升我哋個免疫力嘅。所以點解小丸佢飲咗之後咧，佢話佢冇咁犀利，係因為提升咗佢呢個免疫力，佢冇咁容易過敏，亦都冇咁容易咧嗰個鼻啊、乜炎啊呢啲咁嘅情況咯。37，我等下先。今日幾次白蛋白啦，喺一家人喺度飲，係真係好嘅。呢個嗰個 DHE 嘅你隔日飲啊？唔係啊，我同你哋講啊，你係一次過。如果你好似我咁，你一日飲3支，一日飲3支，我就係噶啦。我係真實咁樣去演示俾你哋睇嘅。我唔使呃你嘅楊姐，我唔使呃你嘅，你試下，我唔包你實得噶。我唔包你實得噶，但係我唔使呃你噶，我就係最好嘅見證，係咪？但我依家仲係痕嘅。你聽唔到啲音嘅咩？一樣痕嘅，但最起碼我冇咁樣啊嘛，係咪？你可以飲幾支連續，你冇食第二啲嘢嘅連續啊！我上咗唔係好多嘅啫喎，剩翻38份嘅啫喎。你唔好話我着得核突，其實我都幾靚女嘅，講真嘅，唔係講笑嘅。有冇人飲過？嗱，剩翻34份啊嗱，唔係同你講笑嘅，上完我想其他嘅啫。如果係你都想要，我都叫你試下咯。你都係你184蚊嘅啫，你以後唔幫襯我呢個人咪得咯。剩翻33份。33份飲幾日啊？我連續飲咗我睇下先，我連續飲咗3日。但係佢8支喎，一盒有8支，你連續飲3日9支，你連續飲，你覺得好嘅，你繼續就係咁簡單。體質差嘅你可以試下咯。呢個朋友個部分先，唔係有冇人要嗰個白蛋白先嘅？有人要嘅話俾我知。呢個朋友仔匿名連上嚟嘅做乜嘢咧？喂，做咩啊，姐姐？係咪我啊，小圓姐姐？係你啊，做乜嘢咧？我唔知，你唔好講我名，我唔知道係我啊嘛。我唔知道你邊個嚟，因為你匿名連咪上嚟嘅，我唔知道你邊個。我想話我飲咗你個白蛋白，以前嗰個鼻炎係10幾年啦，而家好翻晒啊！我都話俾你知啦，我前日先唔啦。唔怕浸鼻啊，真係好厚啊！啲大蛋白，多謝晒你啊！唔係托嚟噶啦，唔係托嚟噶，嗱，你哋自己講啊，你唔好屈我係托嚟啊！呢個姐姐我係唔識佢噶。佢唔係香港姐姐嚟嘅。好開心啊！而家個鼻好翻啦，哎呀，我得死啦，到攞嗰支唔知點算啊！但係你要咁樣噶，你要偶爾飲，要 keep 住佢。你隔一段時間咧，你就買盒嚟飲下；隔一段時間咧，你就要買盒嚟飲下。其實唔貴嘅，184蚊，你走去食嗰啲飲咗佢嗰個冇感冒啊，從來都冇感冒啊，免疫力好強。嗱，咁我嘅免疫力咧就比你哋差嘅，因為我幾個月我就咁一次噶啦，母親節184蚊。佢350蚊，未試過感冒噶，真係好好啊！多謝晒你嗰個蛋白啦。買2份幾錢啊，梁仔？買2份。買個鼻炎好翻晒。買2份平幾多啊？350啊，平18。平18蚊嘅，如果你哋買2份嘅，平18蚊嘅。如果你哋我一定要買嘅，你買2份啦。買2份係350蚊，你哋自己點入去？買1份嘅184蚊，你可以俾你自己飲過，你其他朋友有冇飲過啊，姐姐？有。我都介紹其他朋友嚟買。嗱，佢都有介紹其他朋友嘅。你飲過幾多份嘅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可以講啊。如果飲過嘅，我唔係話我要一定要呃你嘅呢個姐姐。嗱，阿大順都話呢個唔係托你。我飲咗4份就好翻晒啦，我飲咗4份就好翻晒啦。4份都幾百蚊啊！你哋自己照都乜嘢啦？白蛋白我飲咗4份咋。白蛋白同埋膠原蛋白有咩區別啊？白蛋白咧，佢係補充提高我哋嘅免乜嘅。咁膠原蛋白咧係我哋核突嘅時候咧，我哋補充我哋好多皺紋啊，好多斑斑啊，啲皮膚咧好鬆垮垮。你可以買膠原蛋白。呢個白蛋白我都買咗好多膠原蛋白噶，我買咗好多盒噶，買咗幾份噶。係啊，我飲而家有拍4發5嘅，你可以試下。啲皮膚好緊緻啊，好白好多啊，好靚啊，個人都話我，做咩咁耐唔見你？跟住出去同埋我老公出去食飯，嗰啲人話我老公，佢話，點解阿志哥你換咗個蘿蔔嘅講話，笑到我聲咁滯。所以我真係真係啊！
所以我真係話俾你哋知好好嘅。嗱，你哋真係好有你睇效果啊！我着到咁樣，你可以睇下我對面嘅膠原蛋白肽4發5啊！呢個膠原蛋白肽你可以買99蚊買一盒翻去試下，覺得味道好嘅，你一定要買4盒。我送一盒俾你，等於拍4發5。好啲啊！係女人一定要對自己好啲。特別是我哋啲嘅年紀，50收社保，即係保養我個身體盡。